我就去咗一邊啦，跟住咁啊同事就帶我入去，咁我見呢度肯定我係啱嘅地方啦，因為我入到去好似一個 New Age 嗰啲有人喺度準備幫我睇相，同埋兼可以問米啊，跟住塔羅牌，有塔羅牌。跟住又有好多樂器啦，啲樂器都係好，同埋你會有啲歌播緊㗎嘛，都係一啲好 New Age 嘅。咁我即係，但係我諗深一層就係完全同佢之前出嘅系列嘅 Puppy 係其實係一樣，都係好 dreamy 嘅所以比較難同佢傾到生意上面，所以你絕對係需要一個經理人。嗰日係要好似我哋喺度玩。啲 instruments 玩音樂咁樣，係啊，就好似冇乜傾到應該要點樣，所以跟住後尾，但係我記得我哋第一次嘅會面，想傾有咩 idea 嘅時候，就基本上最後就係話得㗎啦，我開翻去，你會隔一陣會有啲 idea 俾我，咁嗰個 idea 嚟到咧就係、即係都好 surprise 啦，你諗住揾佢做個 Buckingham 嘅 collab， 但係佢俾咗一個好呢個 tribal 嘅感覺，你不如再講多少少，究竟點解 Buckingham 會令到你諗到有呢啲部族嘅嘢咧？其實首先講翻你 share 俾我原本 Buckingham 嗰個 concept 嗰個故事啦，咁我覺得好有趣，即係其實本身嗰個角色咧，佢係比較懦弱啲，俾人蝦，跟住。佢就得到呢一個 bucket， 佢係有個外星，其實係一個外星人嘅力量。係啦，冇錯。落咗去佢身上，咁我覺得呢個好有趣嘅一個 concept， 所以我就嘗試將你呢一個 concept 咧擺咗入我嗰個 character 嘅世界觀入邊。咁我呢隻 character 佢叫豆子啦。咁其實豆子咧佢係一種好多樣性嘅一個生物嚟，即係可能有一啲係叫做 mushroom beanie 係一啲蘑菇嚟嘅，有一啲係花嚟嘅。其實基本上係咩，即係世間萬物都可以成為呢一個套入呢個豆子身上嘅。佢好似係一個叫咩咧？一個靈咁樣咯，即係好似譬如啲樹。譬如啲人話嗰個樹精或者所有嘢其實都有一個意識咁樣嘅。咁其實我個世界觀就係好似萬物都有靈，都係有意識咁樣嘅。咁我就思考點樣將 Buckingham 呢一個咁好嘅 concept 可以擺入去。咁我就諗到其實去返好似非洲一啲部落嘅文化咧。其實佢哋好多人都係要戴一啲面具，或者佢哋着嗰啲衫整到自己嗰個樣咧係好得人驚咁樣嘅。咁當佢哋同一啲其他嘅部族要戰鬥或者點嘅，佢哋就可以嚇走佢哋，或者當佢哋覺得有一啲邪靈咁樣，佢哋就用呢啲方式去嚇走佢哋。咁所以喺豆子呢一個佢呢一個部落入邊咧，佢哋都有一個咁樣嘅傳統，就係佢哋嘅祖先咧就揾到呢一個桶喎。咁我就覺得呢個桶就係你嗰個世界，佢嗰個外星人唔知點解又有一個桶落咗去佢嗰度。咁佢哋揾到呢個桶之後，就發覺佢帶咗上去咧，佢哋本來係一啲好弱雞，好似好怕係啦，好熱係啦，咁跟住佢戴咗之後就發覺，咦，佢突然變得充滿力量，咁就可以同其他人 fight 過咁樣。咁所以最後我就用咗一個，即係結合咗一啲部落文化，再加埋原本 Buckingham 嘅 concept， 就做咗我今次呢個 collaboration 嘅設計咯。Thank you， 因為真係好多公司，我公司嘅同事女仔一見到就話：哇，呢個好得意啊！即係完全係同埋呢個 tribal 嘅，真係令我好 surprise 咯。
不如我哋依家 open 個 panel 睇下有冇人有興趣問下我哋一啲問題啊？有冇問題想知道問下 Pucky 啊？佢呢個係一個地拖嚟。Thank you。咩啊？因為我哋呢個喺呢個紅桶上面比較難安裝，有冇嘢想問我哋啊？好，咁你第一眼見到係咪完全冇諗過係會用咗呢一種嘅？完全係冇㗎，因為即係我會諗，因為我見過你以前啲公仔啦，我會諗當然同你呢個感覺啦，呢個 look 啦，但係我冇諗到係嗰個，即係你會諗到用一個 tribal 嘅桶去做。同埋因為我過往有啲作品可能比較再 sweet 啲、cute 啲啦，但係我又覺得 Buckingham 呢一個 IP 咧，佢係有啲即係中性啲嘅，咁所以我都會想佢除咗即係佢入邊可能係好似好 innocent 咁樣，佢出邊就會有翻啲好似好有態度嗰種感覺。佢其實我見到你 arrange 你係可以帶一半嘅，我見到佢個樣先。不過我哋有問題喎，有人問。Hello。我想問下咧，個角色你用咗幾耐去諗啦、設計同埋生產，同埋你嗰個即係個 bucket 出面嗰個圖繪咧，係有啲咩元素喺入面嘅？我唔記得咗我哋一開始傾係幾時？我諗都有10個月。係啦，係啊，應該有9至10個月。因為咧要同呢啲藝術家合作咧，你係要好有耐性嘅嚇。因為尤其是你其實 Pucky 咧，我覺得你個名同你個人同你個成衣着同埋你做嘢嘅係好一致嘅。唔知點解你係好適合即係Pucky 嘅，即係你睇下佢都好，我覺得你好有少少 fantasy， 有啲夢幻嘅。咁同埋你又可能要唔係話一啲好，即係真係一個 artist 咯，即係佢唔係話要同你傾你幾多錢啊，或者即係嗰啲咁樣嘅嘢啦。你首先佢有冇感覺啦，跟住之後咧就即係跟住就隔一段時間咁可能覆你一啲少少嘅 concept， 咁但係跟住又突然之間咧嗰個由好少少咧就突然之間一張相就已經係好 develop 咗出嚟㗎啦，即係你中間係好，即係你講下啦，我覺得好得意咯。一開始諗嗰個過程，因為好靠可能有一下靈感咁樣，咁如果未 feel 到就未 feel 到，係咁所以好似一開始都拖咗你。不如如果應該咁講，因為我係始終一個獨立嘅 IP， 我哋好容易搞啊嘛。咁但係你同 Pop Mart 你有你嘅 series， 咁人哋要有一個好明顯嘅有一個 production deadline 係要好緊要㗎嘛，大公司。咁你點樣？你咁 dreamy， 你點樣去 handle 呢樣嘢咧？所以會不停俾人追咁樣咯。同埋我諗好多 artist 都係佢會係 work by deadline。咁好多時你未見到嗰個 deadline 嗰日嚟咧，可能你個 attention 會未去到嗰度。咁有時有啲嘢一逼咧，你啲靈感唔知點解又會逼到出嚟咁樣。咁如果個 deadline set 早好多咪得咯？係啊。嘅，太老實啦。我明白，即係其實同我哋電影圈啲編劇一樣，基本上未到去最後嘅人都唔會肯寫嘢。係咪啊？都係咁樣。都係咁嘅。哦。但係如果係 production 咧，就真係好靠即係好多其他公司嘅人去不斷 push 嗰啲 deadline 咁樣，因為嗰個其實今次呢個 production 真係唔係好簡單嘅，佢要做到有一啲手繪舊化嗰啲效果。咁譬
譬如 QC 嘅時候，我哋係出貨之前嗰一日，有幾個同事過咗去逐隻睇到咩唔得咧，就要當場去改咁樣咯。咁好多隻都係即係每個人咁樣去慢慢好急咁樣，跟住再但係好 detail 咁樣去調整翻嚟咁樣。但係好彩出到貨，唔係我就會覺得好驚。我仲驚嘅。跟住頭先有問嗰個面具上面嘅元素，咁我都會想擺翻一啲我本身個角色嘅一啲 elements， 所以佢嗰個鼻哥咧都係一個三角形嘅鼻嚟嘅，因為我嗰啲角色全部都係有三角形嘅鼻咁樣。至於其他啲 details 咧，都係一啲我中意嘅一啲 tribal 嘅 pattern 咁樣咯。咁我同埋我想顯示佢又有一啲可愛，又有少少惡嘅嗰種嗰個表情出嚟咁樣。仲有冇人想問第啲問題？係都好欣賞你咧，為呢個香港動漫咧就作出一番努力嘅。咁我想問下你點解入呢個 Bucketman 咧？心裏面有冇諗過點樣去將呢個 IP 向國外發展，特別係面對住韓國同埋日本嘅動漫啦？咁你覺得喺呢個香港你會有咩諗法係令到香港動漫喺國際上會有佢嘅一席之地咧？即係最近可能有個世外啦，咁我都覺得幾好嘅，係咪啊？呢個問題問得非常好。即係其實，但係我就覺得如果我用我以前做電影嘅經驗啦，咁我當然係喺香港開始啦。咁我亦都有機會去參與一啲外國啊荷里活嘅製作啦。咁其實我覺得嗰個以前啊，我做電影嗰個一開始入行嗰個年代，外國即係國際嗰樣嘢係好似好遙遠嘅，所以大家都電影人啊都有一個哇，好似去荷里活拍嘢係一個好緊要嘅，好似做到亦都係一個成績咁啦一個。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其實呢個世界變咗好多，個意思就係話你無需要啲嘢好刻意去出，即係去做啲乜嘢去令到有一個世界市場。因為你嗰樣嘢，譬如話簡單講啊，譬如話你依家全世界都聽嘅K-pop， 咁佢都係唱韓文。咁譬如話你睇下Labubu 啊，譬如話 Puppy 啊，即係呢啲 pop 啊，即係一啲產品啊，你只要好嘅時候，自然有國際嘅 awareness。咁其實依家動漫你講得啱啊，即係日本係當然係領導啦。咁佢哋亦都唔係嘗試去打一個外國市場嘅喎，只不過佢啲嘢夠好而個世界就中意啊！你睇而家動漫，你見到最 top 嘅龍珠好 One Piece 好，全部都係日本啦，係咪？咁你問我，咁當然即係好似如果你要我做一個比較簡單嘅對比，就係你以前香港電影嘅動作片係世界知名嘅，佢就係要 recognize 呢樣嘢。咁當然人哋未必睇一諗起香港就諗起佢嘅動漫係點，但係我覺得先係要第一，我希望做到就係嗰隻公仔一出嚟，最少我哋嗰個動漫個 level， 你會令到人哋接受。OK， 呢個係一個認真嘅製作，唔係求其一啲 money grab 或者乜嘢。咁同埋就係我哋去做個故事嘅時候，我亦都冇刻意去諗話，哇呢個故事咧一定要全世界嘅人都有共鳴。我只係諗話呢件事喺嗰個香港嘅文化上，我希望俾到佢一個特色，因為我哋嘅香港人譬如話中意李小龍嗰個雙節棍啊、踢拖鞋啊、膠拖鞋同埋嗰個水桶啊，即係嗰種感覺，我希望係應該係由我嘅成長過程去，唔係好刻意地灌輸落去咯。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因為我自己不嬲，我做呢啲嘢咧，我又唔會話真係
要諗到話，即係我覺得有時好多嘢咧，你諗過度過100次10000次咁咧，你根本就唔會做嘅。你一定要有一個風險嘅成分喺裏邊去搏咯。咁希望可以做得到。Thank you。仲有第二個問題啦，就係而家 AI 越嚟越興起啦，咁我都見到有好多用 AI 製作嘅動漫短片嘅。咁你喺今次呢個不記名嘅 IP development 咧，你或者你係作為一個producer 啦，或者媒體製作人咧，你會點樣睇 AI 呢個發展？會點樣用佢咧？因為都有唔好嘅方面，就係啲人攞嚟做侵權短片啦。咁你哋會點樣去睇 AI 呢件事咧？嗱，首先如果你見到而家北極名，你見到正話嗰條預告同埋我哋個第一集啦，即係個 pilot 啦，其實係完全冇 AI 嘅任何幫助，因為我覺得你始終你佢幫到我哋個製作，可能就係佢會慳到一啲成本喺一啲地方，但係嗰啲地方我覺得就係可能係個 background， 可能你後邊啲少少嘅，譬如話顏色。或者佢嗰、個你喺嗰個一啲，即係好似我哋拍電影做特技咁，佢可以幫到你一啲譬如話 storyboard 啊種種嘅嘢。但係佢如果我唔會想個 AI 去幫我諗個男主角係點樣樣，個女主角係點樣樣㗎嘛，所以我必須要一開始嗰個 planning 都係正常，所有嘢都係人工做出嚟。你見到嗰啲角色都係去設計。然後畫晒佢哋360度個感覺個表情係點，跟住你話將來，我覺得亦都唔想去話一啲好絕對嘅嘢，話一定係會全部用 AI 或者一啲 AI 都唔用，因為我都見過譬如話我哋拍電影嘅時候，當初混入 digital 拍攝嘅時候，絕多人係反對話唔得，梗係呢啲唔係電影嘅，一定要係菲林底片先係電影嘅。咁但係隨住時間，咪又係依家冇人用，基本上冇人用底片。即係一開始，我覺得一定會有呢個，所有嘢都係啦。由以前你可能製衣工業開始有電動衣車，咁你一定係啲人反對，梗係要人手㗎啦。咁但係你慢慢你冇辦法啦，科技嘅你一出咗就翻唔到轉頭，所以但係我覺得可以唔需要大家，即係我覺得啦，我唔會咁早去作出一個好肯定嘅決定，話一定要點，但係最少我覺得嗰個 concept 個故事同埋一開初嘅初步嘅設計，我就唔會用 AI 去幫手。Thank you。我哋好啦，應該最後一個問題啦，時間。嗰位小姐 ，Hello， 我想問下咧，其實有冇咩原因係用地拖去做佢嗰個 accessory 去配翻個 bucket？因為係同水桶有翻一個呼應咯。咁同埋我覺得佢其實呢個係一個武器，即係好似佢攞住嗰啲矛咧。咁但係其實佢傷唔到人噶嘛，咁就都係代表緊我呢一個 character 同埋佢個世界觀入邊嘅精神咯，就係其實好多時唔係要用傷人嘅嘢去代表你有力量咯，可以係一啲好 soft 嘅嘢，佢都可以係有佢嘅 magic power 咁樣。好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都差唔多啦，見到都時間上，咁我哋就影相。